Hello，大家好，我係 Driver Sir，歡迎收睇英國小學大不同。今日我哋就繼續會講下，究竟邊10大嘅改變會令到香港小朋友從此愛上返學。第6個改變就係唔使再俾老師催你做嘢啦。話說喺香港呢，時間緊迫，短短半個鐘頭至9個字嘅課堂，就有大量嘅功課要做。玩下手做得慢，做唔完，仲要留低喺小息嘅時間再做過。但係喺英國呢邊就絕對唔會發生。就以數學堂為例，佢哋一般有1個鐘頭嘅數學堂，其實最後只係得大概10題到嘅數學要做。以我觀察，如果你一般能力 OK 嘅學生，其實3個字乜都做完，但可能你會有半個鐘甚至9個字嘅時間完成。咁所以呢，其實你可以好他條條做，慢條斯理做，傾下偈做都得。總之你就好難呢先會做唔晒啲嘢嘅。就算你唔知咩原因做唔晒嗰堂嘅嘢，咁點算啊？唔使擔心，係唔會有後果。你唔需要留小息，亦都唔會有老師鬧你。總之你做得幾多得幾多。跟住嘅改變，其實可以係話老師嘅噩夢，就係上堂係可以自由傾偈。喺香港上堂就梗係唔可以傾偈啦，除非係活動安排你有得討論或者舉手答問題啫。但係英國呢邊就冇呢回事嘅，除非係老師講緊嘢，要求大家安靜。如果唔係喺一般嘅情況，其實班裏邊絕大部分同學都係喺度講緊嘢。佢哋有啲可能會真係講一啲關於課本或者討論緊佢做緊學習上嘅嘢，但其實大多數可能都係傾下閒偈啊，搞下呢啊，搞下攞咁樣。咁但係你係冇能力去叫到佢哋安靜做嘢。一開始嘅時候，我都質疑緊，究竟係咪因為我係代課老師，所以佢蝦我就特別嘈呢咁樣。但係當我有機會睇翻其他老師嘅課堂嘅時間，其實佢哋的確係會一路做嘢，一路傾偈。咁所以我就放棄咗呢個念頭，無謂令自己勞氣啦。咁所以如果唔係有學生太離譜，喺個課室度大叫啊，離開個位嗌交啊呢啲嘢，其實我一般都係接受呢，佢哋喺個位度傾偈做嘢。所以亦都唔難解釋點解佢哋有時做嘢嘅效率係咁低，因為一路做嘢一路講嘢就梗係慢噶啦。跟住落嚟嘅改變呢，對於中意讀書嘅小朋友呢，絕對係天堂，因為喺英國嘅課堂係有大量嘅閱讀時間嘅。雖然呢，你可能有機會參觀英國嘅小學呢，第一個感覺會覺得，哇，嗰個咁嘅圖書館細到好似幼稚園嘅 level 啫喎。香港啲圖書館，哇，又大又靚咁樣。呢個呢，的確係事實。英國普遍學校呢，我見到嘅圖書館呢，都唔係真係咁靚嘅，啲書又少啦，地方又淺窄啦，同香港呢係完全冇得比嘅。但係我想講，英國學校嘅閱讀氛圍呢，普遍應該係遠比香港為高嘅。香港呢，其實都有好多學校呢係想推行呢個閱讀嘅氛圍，所以佢哋會可能設一啲早讀時間啊，或者會俾小朋友喺小息裏邊自由去借書咁樣。咁但係呢，好多時候政策就還政策，推行到出嚟呢，其實好多老師可能都用咗個早讀時間嚟收通告啊，或者追功課。至於如果嗰啲同學根本唔中意讀書嘅呢，其實佢小息又點會去圖書館呢？咁樣。但係英國呢邊呢，其實一般小朋友一日呢，真係好多時間係睇書嘅。首先呢，其實佢哋每一個課室呢，都有一個閱讀角，個閱讀角呢，
睇下因應佢係咩年級啦。如果高年班嗰啲，我眼見可能都有100本嘅圖書，仲要係好多字好細嗰啲咁樣。咁可能低年班嗰啲咧就圖畫多啲啊，但係其實都有幾十本嘅。咁每個班房咧都必定會有個圖書角。咁好多時咧，其實佢哋一返學嘅第一件事咧，其實就係睇書。咁因為可能入課室之後未必齊人啦，咁所以老師咧都係會鼓勵佢哋先睇書。咁有啲係可能會做下啲 morning work 啊，做一啲數學咁樣嘅。咁但係都有唔少咧係會要求啲小朋友睇書。咁所以佢一返到喺學校咧，就至少可能有大概15分鐘睇書。咁老師喺呢個時間又可能處理一啲嚟緊嘅教材啊，點下名啊咁樣。咁但係咧最多時間睇書其實喺課堂同課堂中間。原因之前咧，你有聽過我上一個嘅改變就係，其實佢哋係好多時間剩嘅，有機會半個鐘頭嘅做數時間啦。如果係數學為例，其實好多同學2-3個字就做完。咁剩餘嗰4-5個字做乜咧？咁其實一般咧都係會要佢睇書嘅。咁其實好多咧已經班裏邊咧，佢哋已經有一個嘅習慣啦。其實有本書咧就長期擠喺台面或者佢哋嘅嗰個台底下邊個 tray 啦。咁所以佢哋一做晒嘢咧，其實佢哋下意識就會攞本書出嚟睇，就等你安排佢下個活動咁樣。低年班嘅小朋友咧，老師仲會每一日咧可能會有一個 reading section 咧，係由老師揀一本圖書同佢哋全班一齊睇嘅。咁呢個都係佢哋會接觸圖書嘅一個途徑啦。另外咧，我都知道咧有唔少學校咧，包括我個女嘅學校咧，都會有一個閱讀嘅功課。咁其實就係老師會安排一本圖書俾佢啦，然後有本記錄冊咁樣。咁佢哋就要每日翻屋企咧就讀幾頁或者成本圖書咧俾家長聽，之後家長咧就要寫翻一啲評語啊，或者簽翻個名咁樣。所以如果你嘅小朋友咧係中意閱讀、中意睇書咧，英國學校咧絕對係佢哋嘅天堂。話咁快就嚟到第9個改變啦。呢個改變就係可以一齊喺禮堂食午飯啊。咁其實可能有家長你會講，喺香港嘅小朋友都一齊食飯噶啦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形式上咧都有幾多分別噶。嗱，咁首先咧喺香港咧有學校咧都會係禮堂一齊喺度食飯，然後即場有個廚房。但係呢啲咧都係屬於少數。我相信大部分嘅學校咧都係會喺班房派飯，咁大家咧就係坐定定喺自己個位度，即係出去攞飯啦，之後咁樣食。主要咧係非常安靜，原則上咧係唔可以講嘢嘅。一般學校咁，但係咧喺英國咧就好唔同啦。英國咧我去過所有嘅小學咧，都一定會係喺禮堂一齊食飯嘅。咁其實個設計上咧，禮堂就係本身嘅飯堂，佢裏邊有一個嘅廚房啦，而啲台凳咧全部都係流動嘅。每逢午膳嘅時候咧，就有啲姐姐幫手出嚟開台啊咁樣。由於個空間問題咧，佢哋又唔會全校一齊午飯嘅，咁可能佢哋就分3段時間，每段時間就1-2級咁樣，就因應人數咧，就喺個禮堂裏邊食飯。每逢到嗰班午飯嘅時間咧，咁佢哋就會集隊啦，一個跟住一個咧就入去裏邊。如果你已經有家長預備嘅午餐咧，就直接攞你哋嘅 pack lunch 就坐低食啦。咁如果你學校訂飯嘅，咁你就會行到埋去嗰個 counter 度，咁就已經有啲姐姐咧預備好晒佢當日整嘅餸啦咁樣。咁有啲咧我知係會預先咧去揀定餐嘅，咁佢哋就可能會有部電腦，咁個老師咧就會知道佢食乜嘢，跟住個姐姐亦都知，咁就會不相應嘅嘢俾佢食。咁但係多數咧佢哋揀嘅咧只係一個 main course， 一個主菜，即係可能係 pizza 啊、焗薯啊或者三文治。除此之外咧，其實佢哋都可能有其他嘢嘅喎。舉個例，可能會有沙律啦，有水果啦，甚至有個別日子咧會有甜品，甚至我見過有啲學校咧會有埋果汁提供咁樣嘅。嗱，呢個位咧就睇得出同香港好唔一樣咧，就係佢哋有絕對嘅主導權咧，去想食啲乜嘢。
即係如果佢係唔中意食菜咧，佢可以完全 reject 我唔要菜，咁個姐姐咧係真係可以唔俾菜佢食嘅。咁所以咧就唔會出現嗰個情況咧，就係好似香港咁樣咧，我哋要逼佢食一啲佢唔中意食嘅嘢啦咁樣。咁所以咧佢攞晒自己中意食嘅嘢咧，佢就可以捧住個盤咧，就揀佢想坐嗰個位喎。咁一般咧，其實佢哋都係自由坐嘅。咁當然可能其實佢哋有劃分呢一張台就係你個班咁樣。咁已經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啲小朋友咧已經預晒啲位咧係俾佢啲 friend 嘅。所以你見到咧，其實佢一攞咗佢兜飯咧，就自動自覺咧同嗰啲 friend 就坐埋一齊，就一路食一路傾偈咁樣。咁同喺香港咧，你要坐翻喺自己位，仲要唔可以傾偈食飯咧，呢個已經有好大嘅分別啦。咁另外咧就係佢哋咧有得添飯嘅喎。咁如果咧佢哋有某啲唔夠嘅咧，其實佢哋攞個盤出去問姐姐咧，多數姐姐都會再俾佢食嘅。咁另外相反，佢食唔晒又點咧？咁喺香港咧，就當然唔會立亂俾佢浪費食物噶嘛。咁我哋梗係要盡量鼓勵佢食晒啦。但係英國咧都好少出現。總之佢話食完咧就食完噶啦，佢就可以將個盤咧就拎翻去俾姐姐。另一個有趣嘅觀察咧，就係佢就算食到周地都係咧，都唔會有人話佢嘅。咁其實我知道咧，有唔少香港嘅媽咪啦或者家長咧，都好中意咧去到學校咧做 lunch lady 幫手嘅。咁我諗如果有做過嘅，你會十分認同佢哋係超級鬧交。佢哋每次食完 lunch 咧，個地下係污糟到不堪嘅。咁但係咧又唔會有老師提醒佢，喂，嗱，食嘢唔好講嘢啊，或者盡量咧就要喺翻自己個盤啊，唔好跌落地下，唔會有人睇喎。咁所以咧，啲小朋友咧，其實就係可能食到天一半地一半咧，都冇問題嘅。到最後一個改變啦，就係咧，英國嘅小學生係非常多嘅時間咧接觸大自然噶。雖然喺香港咧都有好多學校咧係搞好多綠化或者好多種植，但係始終可以理解香港係個高度城市化嘅地方啦。你點搞都一定冇可能搞到好似英國呢邊嘅小學咁樣咁多大自然嘅資源。呢度嘅小學閒閒地都有一個標準足球場嘅草地，而平時佢哋嘅小息都鼓勵小朋友咧係可以接觸大自然嘅。所以如果你有機會睇下佢哋小息，你會經常發現啲小朋友就喺笪草地裏邊喺度碌啊、瞓啊，甚或會攞碌棍喺度掘下泥啊、摘下啲花啊咁樣。咁呢啲咧不但止冇老師阻止，其實某程度上咧都鼓勵佢哋。除此之外咧，有啲小學咧仲會有森林學校，俗稱 Forest School 嘅環節。每個星期或者隔一個星期咧，小朋友就有機會咧着晒全副武裝，即係包括係水鞋啦，或者我哋俗稱夾乸衣嘅 wellies 咧，就可以去到呢一個 Forest School 裏邊咧去學習。雖然講就係講學習，但係你又唔好睇得咧，真係咁嚴謹，話有晒課程啊，要做功課咁樣。咁其實佢哋嗰一個鐘或者兩個鐘咧，其實就係喺一大片草地裏邊咧，可能會有啲車胎啦、樹枝啦、木頭啦，或者有啲可能會有個 cam 嘅帳幕咁嘅嘢咧。咁佢哋就喺呢一段時間咧，就發揮創意啦，同啲朋友仔咧一齊可能搭下間屋啊，搵啲泥啊，扮下整下嘢食啊咁樣。咁當然有啲咧係會老師咧會好好咧，就可能同佢哋整下嘢食啊都有嘅咁樣。咁咧我都試過一個咧親身嘅經歷。咁話說咧，我嗰陣時就係喺小二啊 Year 2咧就代課。咁呢一個原任就同我講咧，下晝咧就會有一個種植環節喎，咁有2個鐘嘅。咁我心諗，咦，種植我都想睇下喎，因為我又其實平時唔係好種嘢，咁睇下學校佢哋點樣種下花啊，咁都係好事啦咁樣。咁好快咧就去到食完飯嘅下晝啦，咁嗰個天氣真係好好嘅，咁又有陽光啦，又唔係好凍啦咁樣，咁啲小朋友咧就排隊咧，咁啊一齊行啊，就行咗上咧一個山坡裏邊喎，跟住但係我就諗，咦，咁點種嘢咧？又冇帶嘢咧咁樣，
咁原來嗰個所謂嘅種植環節咧，其實係叫啲學生執樹枝。咁佢哋嗰日咧，嗰個鐘頭咧，就全班同學仔咧就喺片草地嘅山坡裏邊咧，就執啲樹枝，然後集中咧就掉喺一個位咁嘅地方啦，咁樣。咁但係我想言之啦，咁當然唔會全部同學仔都喺度執樹枝啦。咁啲小朋友就喺度碌地啊，喺度掘泥啊，喺度搞下其他嘢咁樣。咁但係咧，隔離班個老師咧又唔阻止喎。咁佢亦都好 enjoy 呢個咁好嘅天氣咧，就繼續同嗰個 TA 喺度傾偈咁。咁我就當然就匿埋咗咧喺個樹底度咧，就望住佢哋喺度執樹枝咧，執咗成粒鐘啦。唔知你嘅小朋友又有冇經歷過咧？我講嘅呢10大改變，還是佢哋都有啲另外更加深刻嘅改變，令佢中意返學呢？如果係，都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如果你都中意呢段片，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like 同埋 share 呢段片俾你身邊嘅朋友啦。多謝晒。